好，今日人講嚟睇下呢個單位長沙灣嘅，一嚟呢，就先睇個浴室先，浴室就的的色色咁，但係都乾淨企理。咁啊睇下廚房，半開放式嘅，咁啊上面爐頭，下邊洗衣機，雪櫃擺嚟呢個位置啦。咁就廳就咁樣噶啦，一眼睇晒呢度可以擺飯台，咁啊呢度擺床啦，埋邊擺衣櫃。咁啊電視機呢度啦，都好光猛，好正啊！瞓住喺度睇電視。咁呢度呢個景觀係咁樣嘅，咁我哋睇翻呢邊嘅景觀係點？都開揚喎，好光猛。咦，望遠啲，獅子山喎，好似有隻獅子喺度爬山咁啊！咁啊介紹翻啦，呢個盤叫順發大廈，9041年1985年入伙，最高樓層24樓，合共有96個單位。呢個單位面積呢係159尺，你冇聽錯，係159尺。但係相比一啲納米嘅新樓呢，係實用好多嘅。交通方面呢，步行6分鐘呢就到長沙灣地鐵站。咁樓下附近呢都好多巴士呢貫通港九新界㗎。呢度嘅賣點呢就係冧心細，容易上車。就算你投資收租呢，都有4厘幾回報㗎。呢度係順發大廈，有興趣話知帶你去睇。